福民站 D 出口。水位啊，1368，今日過去望下。酒吧街，晏晝有冇嘢食啊？去揾咗個1368先。呢度嘅夜晚就旺好多。酒吧街應該喺前邊。呢邊未行過啊，探索下。善心記煲仔飯，哇！燉湯加煲仔飯，咦？有得諗喎呢度。呢度都有啲簡餐食啊，有簡餐啊。牛筋啊，牛腩啊，牛雜啊，烤鵝圈啊，呢度入咗城中村噶啦，村就最好睇噶啦，最啱我行。呢度食咩啊？重慶粉麵，鏈腳按摩一樣有。呢條巷仔都好多食肆啊，食嘅唔少啊。前面應該冇乜㗎啦。行返出嚟。呢度穿過去，人哋教我啊。過去揾下先。穿過呢度，上條樓梯。呢條樓梯仔唔啱食，行返落嚟食啊！成都瓜串串燒烤，應該未開啊！呢條街唔係好長嘅啫喎，唔係好長嘅呢條街。好短嘅啫喎，有咩食啊？老佛爺雞煲、茶餐廳，懷舊茶餐廳未開啊！呢度又有簡餐，牛肉嗰條簡餐。唔係好多嘢食嘅啫喎。今日飲嘢嘅，飲嘢多。依家咩？過埋呢邊睇下有咩食先。飲嘢，披薩、牛角酥。今日唔係咁熱，坐出邊食下嘢都 OK 嘅。睇下咩食先啦哇，都唔少喎。我大鄉里啫喎。呢度有啲碟頭飯，有雞。有冇乳鴿啊？乳鴿48，乳鴿48。碟頭飯一樣有。
冇啦。行返出去，呢度有嘢食。馬來西亞試試佢啦，入去食下咖喱雞、咖喱，佢話有咖喱雞飯食。揾個位坐低先。睇下有咩食啊？沙爹串燒有喎。嗌咗個炒貴刁先啦。呢係咩啤酒啊？加士伯。檳城炒貴刁39。等我嚟咗先啦，睇下大碟定細碟，唔夠就再嗌串燒嚇。唔該。辣唔辣㗎？咩？喂，等會過兩天。炸蝦米。現在還在新店。淨係得魷魚嘅啫，冇乜料㗎。嗌咗3碟，嗌咗3串串燒牛肉，試試佢。沙爹牛肉。沙爹牛肉。試下個醬掂唔掂先啦。普通香茅。試試佢先。本身牛肉冇乜點熱，淨係食個醬嘅味。OK 啊！食埋呢兩件，飲埋杯啤酒，埋單走人。食串燒啊，最緊要醬嘅啫，啲醬都可以啊，係偏甜嗰啲。差唔多就走得啦，好，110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樣樣都試下啦，馬來西亞，食飽就走得。呢間鋪頭馬來西亞人開嘅，正宗馬來西亞。行返出去。1368揾食篇，又試多樣新嘢。而家過返去福田口岸，呢條片係咁多，拜拜。